啦，第3個亦都係最後一個嚇。為可能作出嘅暴雨及狂風雷暴惡劣天氣作超前嘅準備。嗱，我細個學中文到依家咧，其實咁多年嚟咧，我都未見過呢啲中文啊！我而家發覺咧，而家咧我哋香港嘅中文咧，真係可能咧，即係 benefit from 呢個一國兩制啦，所以我哋咧滲入咗好多國內呢啲唔知係咪國內嘅潮語啦嚇，準備跟住有超前準備嚇。我個譯法咧就係嗰個字咧叫 preemptive preparations。Come on， 連呢個 preparation 都有 preemptive 㗎嚇。咩叫 preemptive 咧 ？preemptive 咧即係先發制人。講到呢度啦，咁最後咧就希望阿陳司長咧即係take it easy，no big deal。